Hello，大家好。今日繼續係粵語講茶。咁今次都係繼續泡翻個泡熟茶老班章嘅。咁咧頭茶咧，咁最好面嗰度啊放啲啊，同埋嗰個心入邊啊底嗰度咧，咁就綜合放啲咧。咁樣就會比較有翻嗰個層次啲咯。因為茶咧佢壓製嗰陣時咧，佢面嘅同埋嗰個心材入邊啊，同埋嗰個底啊嗰啲，佢壓製嘅嗰啲茶底佢都係有分開嘅嗰個釉啊，同埋嗰個粗枝大管嗰啲啊，佢都分開嘅。咁咧就最好兩個都兼啲啦，咁就嗰個茶味佢就會有翻嗰個層次少少咯。啊，嗰個嗰個係即係平常時泡茶嗰陣時就識得去咁樣去走佢咯。如果唔係你成個面啊，咁佢嗰個係茶芽多啲啊，咁就嗰個層次就有時出唔到嚟㗎。咁嗰啲就係嗰啲經驗之談啦啊。咁啊，而家水都滾咗嘅，咁我哋開始泡茶開湯先。水滾茶涼，沖泡玻璃茶，專注度要夠啦。上次講嗰集咧就係器皿啦、水啦、茶啦呢啲嗰種識得去配合啦。咁今日又係都即係回顧下上集嘅嗰個視頻咧，咁就用靚嘅器皿，咁你嗰個泡茶出嚟嘅嗰個效果啊，會提升嗰個茶湯嘅嗰個品味嘅。因為水係至關重要㗎嘛，你用嘅器皿煮嘅水就唔夠好嘅咧，咁就係浪費咗泡靚茶嘅。所以喺器皿嗰度都要識得去選擇啦。始終嗰啲經驗咧係有時個茶佢會講話咁啊，識得去點教你去沖泡一泡靚嘅好茶出嚟嘅。嗰啲就係要個人嗰啲平時嗰種經驗積累落嚟嘅。所以要經驗豐富啦，係嘛？經驗豐富嘅，咁你咪有呢啲技術去轉下咯。始終係靠每個人嗰種經驗啊，多咗之後，咁就識得去就一泡茶嘅嚇。哇！嗰個熟茶嘅嗰個漿香啊，咁
誒蒸騰上嚟咧，好舒服啊！聞到呢陣熟茶嗰個醬香味。今日亦都即係做咗成日嘢咁，而家嚟到下晝嗰個時間咁，泡熟茶。我咁樣嚟即係放呢個杯仔喺度咧，咁都係為咗即係佢嗰個紫砂壺啊，有個嗰種持續少少嗰個保溫喺度啊。嗱，前面嗰兩個主要係前面呢兩個杯仔咧，就主要都係睇下嗰個茶水，睇下嗰個湯色。沖茶嗰陣時要識得盡量唔需要唔需要高沖，係用低沖嗰個定點嗰個注水方法啦。咁嗰個茶湯佢會靚啲嘅。呢個茶個湯色出到嚟係算係 OK 嘅嚇。嗰個茶係07年班章王，算係中期茶啦，唔算係老茶。琴日主要即係同大家分享嗰種你用唔同嘅器皿咁沖泡出唔同嘅茶湯出嚟，主要就係關係於嗰個水啊，因為水係響泡茶嚟講係非常關鍵嘅，係嘛？水為茶之母。呢個係《陸羽茶經》嗰陣時已經幫我哋去總結咗佢出嚟㗎啦。飲茶咧就啱啱沖泡出嚟咧就盡量等佢和暖少少再去飲咯。即係太過辣嘴啊，咁你只係感覺到佢嗰個香氣之外咧，你嗰個湯感係品飲唔到，因為滾啊嘛嚇。第二個又可以避免長期嗰種用嗰個太滾辣嘅嗰個茶湯飲入去，會傷到嗰個口腔同埋食道嘅嗰啲黏膜咯。所以飲茶都係為咗健康嘅，咁就大家識得去點樣去飲茶品茶咯嚇。始終嗰啲經驗係慢慢自己去豐富嘅，同埋點樣去健康飲茶嗰啲都好重要嘅。呢個盞啊，佢嗰個厚重啊，係屬於嗰個缽形啊，咁就保溫性好強。我係喜歡用嗰個建盞嚟飲茶，因為建盞佢可以將嗰個茶嘅
香醇啊，好似定咗型咁啊，幫你保留住喺嗰杯嗰個盞嗰度嘅，非常非常之好嘅，就不妨建議大家嘗試下用嗰個建盞去飲茶啦，或者飲酒啊、飲水啊都 OK 嘅。好，大家飲茶。嗰個茶漿香味就第一個感覺到先，佢嗰個茶湯嗰種厚度，佢都出嚟。第三泡，洗兩泡茶，跟住呢泡係第三泡。呢一個紫砂壺咧，咁就係我自己09年嘅，咁嗰時就開始玩紫砂壺咧，人間正道是滄桑，古楊漸，紅林明啊！前面呢就係嗰個柳子嘅嗰個旗嗰個青牛圖嗰個題材嚟嘅。道可道，非常道；名可名啊，非常名啊！呢啲雕刻咧，應該都唔算得係嗰種嗰個用嗰個刀嘅雕刻，應該係屬於嗰種激光嗰種，因為佢冇嗰個高低落差嗰種面，冇嗰種靈動嗰種感覺。呢個茶面口感係已經係進入咗慢慢可以長期品飲都冇問題，當口糧咁嚟飲啦。我喜歡班章嘅呢啲咁嘅口感嘅茶咧。佢前期嗰個層次咧就係嗰個比較漿香比較突顯出嚟，啱啱飲咗，
嗰兩杯茶，你而家感覺嗰個口腔比較潤，有嗰個回甘生津，茶香氣係嗰種斑漿型，漿香型。中段就我係更加喜歡，因為到咗中段咧，佢嗰個茶水嗰種清潤啊，同埋嗰個甜度啊，慢慢會增加嘅。所以飲普洱茶佢嗰個層次感係前中後係唔同嘅。個茶湯色都算係 OK 嘅。瓷杯仔啊，佢嗰個口感啊，感覺到就冇提升嗰個茶嗰種香醇嘅嗰啲口感嘅。但係我為咗大家可以睇到欣賞到嗰個湯色咧，咁用兩個白嘅瓷杯仔咧。今日有啲頸渴，我一般都會習慣性咁用嗰個左手去沖茶，基本上都係用左手。啱先唔記得倒正過嚟，而家用一次右手。左右手咧，其實嗰啲係各人嗰啲習慣嚟嘅。我係用左手嗰種習慣咧，就係跟啲朋友學嘅。有時多啲使用下嗰個左手啦，咁可以無形中可以活動下嗰個右腦咯，係嘛？哇！真係水滾茶靚啊！哇！咁啊，連續咁去飲咗幾杯茶，飲咗幾杯茶，哇！發覺呢家成個身開始微微咁發熱，開始微微咁有啲汗汁仔咁走出嚟，嗰個令到成個身通透啲。
大家睇下個茶底。今日放嘅茶呢，都個份量比平時稍微多少少啦。啲泡茶可以真係玩到好耐嘅。呢個茶越飲越甜口啊！嗱，呢個泡咧，呢個泡咧係屬於佢個茶入邊嘅嗰啲轉出嚟嘅嗰種果膠啊，所以佢嗰啲漿感啊、綿順啊、甜啊，你都會口腔會感受到好明顯。咁咧飲到佢前期嗰個時候咧，佢係比較滋味會濃，好濃。但係佢嗰個茶水好甘軟咯，因為畢竟都成17年啦。呢個湯色係透亮，因為飲茶嗰個湯色咧。你首先咧一看二問三品嘗咧，首先睇嗰個茶面，佢嗰個乾淨企理啦，係嘛？放到年份夠嘅話，佢嗰個茶面會起嗰個油光啦，起油光啊咁啊，呢啲茶放到好乾淨啊啲茶嚇。勐海班章正山茶廠出品。睇個茶面乾淨企理嚇，跟住沖泡出嚟嗰啲湯色咧，要透啦、紅潤啦，咁你就會睇到佢嗰個倉次嘅好多嘅信息出嚟嘅，因為佢轉得口咧，嗰個環境咧，佢嗰個湯色係非常之清透嘅、透亮，唔會話渾濁嘅，同埋黑墨墨嘅。黑墨墨嗰啲係前期嘅嗰個啱啱屋堆啊，佢嗰頭嗰4、5年啊，佢會比較濃啲咯，即係唔會透嘅。咁啊，逐晚佢通過佢內部嗰啲茶梅嘅自我嗰種菌嘅嗰個轉化，咁佢就會開始越嚟越清透嘅嗰啲湯色。呢啲都係一個過程嚟嘅，係嘛？咁一年一年咁去變化嘅。咁你一年有四季咁嘅嗰種四季嗰種交替咧，就係普洱茶佢嗰種自我嘅一張一弛啊。因為佢每一個季節嘅溫度同埋嗰個濕度啊，佢係不盡相同嘅。咁你喺嗰個唔同嘅嗰個季節嗰個溫濕度嗰個曲線咁啊上下跳動咧，個茶咧佢係喺我哋嗰種不知不覺嗰度咧，佢係慢慢去自我一個轉變嘅。所以普洱茶佢嗰種值得我哋去追求嘅嗰種咧，就係佢嗰個係有生命嘅嗰種不斷去
去變換嗰個佢嘅光鮮面去俾我哋去欣賞佢咯。所以普洱茶值得我哋去追求佢嘅就係佢有生命嘅嗰種狀態喺度。我哋啲茶咧就存放喺中山嘅，廣東中山，係一個好理想嘅嗰個廣東倉嘅嗰種變化嚟嘅。我哋放喺中山嗰邊咧，佢嗰個空氣質素咧都非常好嘅。我哋嗰邊咧就係靠近珠海嗰邊咯。喺珠海咧有個嗰個鳳凰山脈啦，同埋我哋中山有個五繼山脈啦。其實鳳凰山脈都係屬於五繼山脈嗰個延伸過去嘅。咁佢嗰個東西個走向啊，咁咧就可以阻隔咗嗰個海洋氣候嘅嗰種濕悶啊，令到嗰個濕氣啊提升咗咯。所以我哋喺中山嗰個環境都算 OK 嘅。茶佢嚟到咗傳藏嗰個人嗰手上咧，能夠增加佢嗰個後期嗰種茶品咧，係要靠嗰個倉儲，去令到嗰個茶品後續嗰種轉化去提升嘅。環境傳茶嘅環境非常之重要。我哋今日咧就隨談咯，隨便咁傾下咯，講下嗰個我我隨時諗到要講嘅嘢咯，都係關乎到點樣去飲到一泡柳茶嘅嗰啲常識嚟嘅。好綿滑嘅呢啲茶入口非常之舒服，好似飲啖湯咁嘅。如果係叫你坐住喺度咧，咁一杯接一杯咁去飲嗰個開水咧，你係飲唔到落去咁多嘅，除非係好頸渴咯。我平時都係咁一個人有時就咁自己坐住喺度泡茶咧，都係咁幾個盞輪流攤，等佢和暖嗰度再飲嘅，你會品味到茶之中嘅好多嘅口感嚟嘅。我比較喜歡飲熟茶，因為熟茶嘅嗰種茶性係比較溫和啲嘅咧，對身體對腸道嗰啲蠕動係非常之有幫助嘅。之前咧聽嗰個朋友介紹咧，即係佢自己嘅
老豆嗰輩啦，之前咧，或者佢阿爺嗰輩咧，嗰啲啊嚟到好早啊，50年代嗰種咁啊階段啊，或者60年代嗰啲，我哋就冇經歷到嘅嚇。咁就聽佢哋講返啦，以前啊普洱茶啊都係屬於叫做老人茶啦，咁就比較溫和啲啦，養胃啲嘅啦，咁啊就係聽咁講。但係我哋呢家都證實佢，即係對身體嗰種適應性係比較廣泛啲嘅。嗯，之前嗰啲普洱茶出嚟都係去到嗰個香港嗰度咧，咁作為第一站咧，跟住再出到台灣啊，同埋其他嘅東南亞地區做出口為主。之前嗰啲普洱茶係非常之珍貴嘅，呢家傳到呢家，咁啊特別係放到嗰個倉儲係靚嘅話，咁就嗰啲茶係不得可料嘅。老茶佢嗰種品味咧，係同新茶係一個天一個地嚟嘅。第一壺水搞掂。哇！嗰個口腔啊，生津潤啊，係呢個熟茶班章王帶到畀我嘅嗰個享受嚟嘅。咁你長期嗰個口腔嗰度有津液咧、潤咧，係一種健康嘅嗰個表現嚟嘅。所以有時我哋會靠下啲茶去幫助下自己個身體。啱啱開始加咗第二壺嘅水，開始煮第二壺嘅水啊！繼續啊！飲普洱茶嘅嗰個茶性呢，就會溫和啲，會養人啲。之所以以前嗰啲老一輩嗰啲人叫普洱茶叫做老人茶，會比較養人啲嘅，對佢哋身體會有幫助嘅。好似響70幾年啊，我哋就開始將嗰個普洱茶出口到嗰個海外啦，比如法國啦，有下關茶廠出品嘅嗰個7663嗰個 mark 後嘅茶啦，咁就代表咗嗰個普洱茶走向世界。呢個係非常之好嘅事情嚟嘅。咁嗰個七幾年嗰陣時，73年嗰陣時，咁嗰個即係睇返嗰啲文獻啦、歷史介紹咧，就73年下關茶廠就出口咗一批嗰個7663嘅嗰個沱茶熟茶出到去法國嗰邊咧，咁法國嗰個經銷商咧就
就開始將嗰個雲南沱茶咧，就將佢營銷到非常成功嘅，咁就當時就出咗一份嗰個艾米爾嗰個醫學研究報告出嚟咧，咁呢個茶咧可以抑制嗰個膽固醇啊，嗰啲令到身體啊非常好嘅，同埋對腸道啊消化嗰方面啊，咁啊響當時咧就普洱茶咧就進入咗一個健康嘅飲品咯，響世界嗰度有呢一個咁嘅認知啦，所以普洱茶係非常之對身體好好嘅一個飲料嚟嘅。呢間我哋品飲嘅嗰個普洱茶係非常之嗰個純粹個人嗰種享受嚟嘅，嘆茶啦，係嘛？一杯茶落肚，攰攰香，非常之通透，令到嗰個身體好舒適。今日嗰個天氣係陰天啦，成日啊，咁啊翳翳悶悶咁啊，落雨又落唔成咁啊。呢家普洱茶響成個，首先講國內先啦，佢嗰個範圍非常之比以前大咗好多嘅。呢家不斷咁嗰啲電商平台啊、短視頻自媒體嗰啲咁嘅宣傳啊，就成個全國各地遍地開花嘅，各地嘅嗰啲茶葉嗰個集散地啊，佢都係好多一個份量佔得最大份量嘅都係嗰個普洱茶嘅，所以普洱茶嗰個已經去到佢嗰個比較開始充足嘅嗰個階段。普洱茶可以睇到成個經濟面嘅嗰個起起落落嘅。呢家進入咗嗰種經濟比較大家都係同以前嗰種消費力咧就嗰種慾望咧就減咗啲啦。都係同每個人嗰啲收入啊非常之關係啦。嗱，呢個茶嗰種綿滑，始終都係突顯到出嚟，令到我哋飲佢啊，覺得嗰個茶感啊非常之舒服嘅。主要就係佢嗰個茶經過咗10幾年嘅，將近20年嘅嗰個轉化咯。如果計真啲嚟講呢，咁佢一個茶17年，再推返上佢3年嘅嗰種全倉，係嘛？有20年嘅茶齡，所以嗰泡茶係入口非常之 OK 嘅嗰種口感。飲佢嗰個茶，我會
喺背眉嗰度咧感覺到有道熱氣。如果飲急少少咧，佢會發汗嘅，出汗啊！生津會甘啊！呢個茶煲水係有啲慢。上次講嘅器皿同水同茶，其實上咧都係三點一線啦，再加上泡茶人嘅嗰個專注啦，嗰個精神嗰種專注啦，點樣去泡到一泡好茶出嚟畀大眾飲啊？呢啲係非常之一步步咁銜接先有呢啲效果嘅，同埋飲茶嗰個人咧都要嗰個靜低嗰個心嚟去品飲嗰泡茶咯。咁如果你心不在焉咁去飲咧，飲住茶嘅同時，你又心諗住其他嘅事情咧，你係感受到好少嘢嘅，心不在焉啊嘛，嗰啲係肯定嘅嚇。我哋平時會周圍咁去走啊，睇下邊啲水靚啊，咁會帶住啲桶返嚟，入啲水返嚟，咁為自己去泡茶嘅。咁嗰啲茶自己享受噶嘛，係嘛？嗰個班章黃嘅特性啊，顯到出嚟係令到嗰個飲嗰個人非常之通透啊！咁睇清楚嗰個茶底，佢嗰個發酵度咧，你睇到啦，嗱，同埋佢嗰啲芽頭啊、梗啊，都會睇到啊。其實我哋響接觸普洱茶咧，多數都係以佢嗰個中茶系列嗰啲老茶為主嘅。佢嗰種茶先值得我哋去長期咁去品飲嘅，因為以前嗰啲老茶佢係嗰個響製作加工同埋佢每一個工藝都會比而家市面上嗰啲會突發啲啦。呢家嗰啲人心浮躁其實嗰種已經係嗰啲工藝就係偏向於嗰種現今人嗰種急功近利咯。所以以前嘅嗰啲老茶好值得我哋去品飲嘅，所以我哋呢家見到嗰啲老茶擺喺市面嗰度，無論佢倉儲放得如何都好啦，我哋都會頂嚟佢嘅，因為畢竟係老茶啊嘛，佢有個歷史嗰個價值喺度。以前嗰啲老茶佢嗰個採摘嘅嗰個時間呢係好好嘅，因為長到嗰個茶完全一芽二三葉出嚟咁佢先開始採摘嘅。咁有時又會
我哋響嗰個挑茶嗰陣時，無論生茶好熟茶好咧，佢都會有好多嗰啲茶籽同埋啲茶花啊響度嘅。咁就證明以前嗰種茶青嗰種採摘啊，佢係適時嘅嚇，年誒有一年嘅嗰種階段去採摘嘅，唔分季節去採摘咧，就係依家嗰種咁嘅情況嘅。咁就同早幾年嗰啲茶嗰種瘋狂法咧，就帶動咗即係驅使咗嗰啲茶農咁去做咯，冇辦法啦。咁你雲南上面嗰啲茶農，佢都係睇住嗰棵樹帶俾佢嗰種經濟利益啊嘛，嗰個經濟價值啊嘛。所以一有芽頭一發筍出嚟咧，佢就會採摘佢噶啦。所以嗰個茶樹就冇嗰種休養生息啊，嗰種咁嘅觸法喺度㗎。所以以前嗰啲老茶嗰啲品味係非常之高嘅，嗰啲層次感啊，會令到你感受到真係同呢家新茶對比係差咗極嘅呢啲新茶。我哋飲到嗰個老茶佢嗰種層次感啊，同依家嘅嗰種新茶新生代嗰啲新茶嚟對比，完完全全係兩回事。嗱，之前嘅做茶嘅方式咧，因為普洱茶佢嗰個梗啊、葉啊、芽啊，佢都會有喺度嘅，老傳統嗰啲製茶嗰種方法，佢會留有喺度嘅。咁你芽嘅嗰個物質咧，佢就嗰個香氣，主要係香氣為主啦。葉咧，佢就係比較香甜嘅咯，同埋嗰個梗嗰度咧，佢嗰個果膠物質係好豐富喺入邊嘅，所以佢有芽有梗有葉啊，嗰啲普洱茶先至值得我哋去品味嘅。你宮廷嘅好似睇落好靚仔，但係佢頭嗰幾泡過後咧，應該都係最多都係去到十零泡咧，係嘛？佢嗰種過程咧就演繹晒㗎啦。但係嗰啲有枝有梗有芽有葉嗰啲級數嘅茶咧，就廿幾30泡都冇問題嘅喎。甚至老茶嗰陣時，你煮佢咧，佢嗰種滋味啊，都會俾到你好高嘅享受。所以以前嗰啲老茶係好值得我哋去擁有品飲佢嘅。一時嘅嗰種感觸咧，就有時就非常之令人比較向往嗰個老茶嘅，因為每次飲到嗰啲老茶都會帶俾我哋品飲嘅人嗰種內心嘅嗰種喜悅咧，同埋珍惜啦。畢竟一片老茶，呢家真係放得好嘅，係飲一泡少一泡，飲一片就少一片嘅。我哋開親一餅茶，就幾乎上好快飲晒嘅。即係大家都係為來嗰
嗰啲朋友啊，咁啊大家分享，咁啊有好茶大家分享，大家相互咁啊分享啊。平時我哋開咗樓茶咁啊，同圍內嗰啲朋友分享，咁圍內嗰啲朋友開茶亦都會同我哋分享翻嘅，所以嗰啲係啊，大家都係嗰種咁嘅啊禮尚往來啊，以茶會友啊嗰種咁嘅習慣嘅。哇！嗰個煮水係需要啲時間，所以我錄個視頻。如果飲晒一泡茶呢，佢嗰個前中後嗰個過程呢，真係個幾鐘頭啊！所以大家靜得落心睇我視頻嘅嗰啲朋友，真係多謝晒你啊！嗰種係慢慢咁將嗰啲時間浪費嘅嚇，浪費喺呢泡茶嗰度咯。呢個班章黃啊，之前我分享過有一片畀我嗰個廣西嗰個女同學咧，咁就佢都玩下茶啊，咁就飲下茶，咁我就分享一片畀佢。佢畀返我嘅嗰個反饋咧，就好驚訝嘅，令我感到，即係佢話即係飲咗我嘅茶咧，呢塊班章黃咧，佢感覺到佢有嗰種藥香啊，真係恭喜佢能夠飲到嗰個藥香。所以飲茶係比較主觀嘅嗰啲感覺嚟嘅。我就飲到佢嗰個酒香甜啦，因為我哋對藥香嘅嗰個認知咧，係要進入到好輕巧嗰個階段先會認為佢係藥香嘅嗰個轉變嘅，同每個人嗰種感官都唔同。就同埋我嗰個朋友嘅嗰個同學，佢飲過我咁多個茶，佢反饋返呢就係話呢，佢話哇，你呢啲茶太靚啦，頂級啊！因為佢哋一直放響廣西啊，嗰啲廣西山啊最多啦，咁你知道佢會經常有嗰種濕氣環流，咁嗰種環境啊，咁如果佢唔識得處理嘅話咧，就會令到嗰個茶嗰個水分啊就會增多嘅，咁就會令到嗰個茶有啲水鑊味啦，同埋佢嗰種鮮活度啊就失咗嘅，所以傳茶嘅嗰個地域嘅環境咧，佢一個大環境注定咗佢嘅。咁我返嚟廣西呢一兩年啊，我都會發覺佢嗰種我哋廣西呢邊嘅嗰個氣候環境啊，真係濕氣環流。你一個不注意，就會令到嗰個茶嗰個水分就會超標嘅，咁就令到嗰個茶嗰種鮮活啊，
就塞咗嘅嚇，因為我有嗰個經驗喺度嘅。呢個水咧，佢有水垢啊！啱先嗰個壺底嗰度咧就斟到有嗰個水中嗰個礦物質啊，所以佢會有少少阻住嗰個茶樓嗰種。呢啲就係礦物質，呢啲好豐富嗰啲礦物質。佢哋睇見嗰個一點點嗰啲白嘅嗰啲就係啊，所以我哋廣西嗰個水啊，佢係屬於偏鹼性。焗翻下佢先，啱先煲水嗰個時間太長，令到嗰個茶嗰個溫度就偏低咗，而家要稍微焗佢。呢啲白白地，呢啲就係呢啲水中嘅礦物質。係一個地理環境嘅嗰個大環境嗰度咧，你要了解佢嗰種氣候環境啊。如果你喺嗰個唔了解嘅嗰個氣候環境嗰度存放咧，有時你唔識避開佢嗰啲濕氣啊，有時一個不小心，茶佢吸附咗嗰個過多嘅水分咧，就會變成一個壞嘅事情嘅，因為會令到嗰個茶嗰種加速咗佢嗰種陳化，即係會令到佢好多嘅嗰啲鮮活啊，嗰啲酶啊就會降低嘅。咁相對嚟講，佢嗰個茶水都冇咁通透嘅，所以我哋飲茶睇到一泡茶湯佢沖泡出嚟，會有個判斷咯。所以響嗰個鑑賞普洱茶嘅嗰個要素咧，睇佢嗰個湯色通透咧、營潤咧，係好關鍵嘅嚇，因為嗰啲關乎到嗰個倉儲環境嘅嗰個，同埋嗰個技術方面啊，要識得茶佢需要咩嘅環境去畀到佢一年一年咁嘅去變化嘅。其實嗰啲經驗咧係個人或者大眾嗰種坊間嘅大家嗰種去認同邊一種倉儲啊，邊一種茶感啊。其實每一個地方都有佢飲茶嘅嗰個大體上嘅嗰個共識嘅。譬如嗰個呢家廣州嗰邊啊，嗰啲啊，因為佢空氣環境相對於比較渾濁啦，同埋佢嗰個溫度啊比較高啊。佢茶商嗰方面佢會為咗佢保留嗰個茶嘅嗰個香型啊，因為佢哋要流通啊嘛。
咁就會將嗰個茶放喺嗰個茶倉入邊咁啊，唔用嗰個空調啊，去將嗰個溫度去降低咗啊，令到嗰個茶嗰種茶梅嗰種適應啊，就會好唔習慣咯。因為茶佢嗰種發酵菌咧，嗰啲茶梅咧要有一定嘅濕度啊、溫度啊，俾到佢去自我嗰種轉化嘅。如果你低溫得滯咧，個茶梅咧佢係一個停止嗰種狀態，甚至會走返轉頭嘅。如果佢長期喺嗰種低溫啊，缺少嗰個濕度啊，俾到佢咧，佢會嗰個茶佢會偏苦澀嘅。因為我曾經走過去芳村嗰邊咧，咁就試同一個批次嘅茶咧，就冇我哋自己存放嘅嗰種茶感咧咁彰顯到各方面嘅嗰啲指標啊，冇嗰種應有嗰種老茶嘅嗰種甜潤啊，同埋嗰個骨木漿香嘅嗰啲指標出嚟嘅。對比佢廣州存放嘅嗰種方式咧，就一入口飲到佢嗰個茶係澀嘅嚇，證明佢嗰種倉儲係同我哋自己嗰啲技術方法係唔同嘅。有冇茶先？飲到佢中段咧，因為第一壺水已經係沖泡晒，呢家係第二壺水啊，感覺到佢嗰個茶湯更加清潤啊、甜啊，漿香味佢一樣係非常之好嘅。因為全茶嘅嗰個環境啊，如果係大環境咧，咁佢一年四季嗰種曲線嗰種存放咧，就喺廣東好多地方咧都 OK 嘅，就要避開佢嗰個濕熱嗰個夏天嗰個階段，要保持佢嗰個茶倉嘅嗰種通風度一定要夠啊！如果唔係，佢嗰個茶會悶到佢嘅，因為茶要嗰個空氣流通嗰個環境啊，俾佢不斷咁上上落落啊，嗰個溫度啊、濕度啊，等佢自我去陳化嘅。你恒定住一個溫度咧，同埋濕度咧，嗰個係對普洱茶嘅唔了解嘅嚇，因為佢嗰個變化要上上落落嘅，所以佢雲南上面傳茶咧，
佢嗰個變化咧好慢，但係佢嗰個環境係好靚嘅喎，雲南上面啊，放響雲南嘅屬於代表咗嗰個茶界公認嘅嗰種純乾倉嘅嗰個大環境，佢能夠令到嗰個茶嘅嗰種鮮活啊，同埋佢嗰個原有嘅嗰種茶嘅芳香啊，佢都可以保留得到響茶嗰度嘅。響廣東嗰邊就要注意佢嗰個夏天盛夏嘅嗰種濕熱啊，因為夏天係比較高溫啊，同埋嗰個濕氣嗰種重啊，要識得去點避開佢咯。我哋放響中山嗰個地理環境係個人認為係算係 OK 嘅。咁譬如講響嗰個其他好似山東啊、青島啊呢邊咧，茶品又唔同嘅喎，係嘛？因為每個地理環境就注定咗佢嗰個大環境嗰種溫濕度嗰種變化。咁講講普洱茶嘅嗰個適宜嘅嗰個溫濕度咧，咁咧就最好咧就唔超過於嗰個溫度咧就唔超過於28度啦，最好啦，或者30度啦。咁濕度嗰方面咧就唔好超過於75度、80度啦。咁你超過咗，你要進行採取措施嘅，譬如抽濕啊，或者降溫啊呢啲咁嘅嘢。當然啦，嗰個茶倉要保持嗰種通風啦，因為你通風啊，咁你先有新鮮嘅空氣啊，嗰個水分啊，咁啊畀到嗰個茶入邊佢一個交替嘅。因為茶佢嗰種茶梅，響佢入邊嗰種自我嗰種交替啊，就要靠嗰個新鮮嘅空氣、流動嘅空氣去畀到佢咯。咁茶佢係一種有生命嘅嗰啲菌啊，茶梅嗰種發酵嘅。哇嚇，好甜潤，真係漸入佳境嘅嗰個普洱茶，佢嗰個層次嗰種變化。嗰個茶佢慢慢嗰個，即係佢到咗中段中間嗰段咧，即係佢嗰個曲線咁啊，佢到咗嗰度咁啊嚇，咁啊前中後啊個尾水，依家係喺嗰度，喺嗰度啊。但係佢嗰個層次感好強，更加清潤甜。每一個茶品佢都要有呢啲曲線去畀你欣賞嘅，咁嗰個茶先夠完美啊！如果係嗰個有前
冇後咧，咁嗰啲就係嗰啲現今嘅嗰啲工藝嘅茶新茶，因為佢嗰個內含物冇啊嘛，嗰啲係冇得呃人嘅，所以要具備嗰個飲普洱茶要具備嗰個品飲同埋鑑賞嗰個能力係好主要嘅，咁就係要集合咗好多嘅嗰個經驗嘅。我哋嗰種喜好嘅口感啊，無論生口熟口，都係將嗰個甘係擺響第一位嘅。佢嗰個回甘嗰種生津嘅嗰個停留響口腔嘅位置咧，佢嗰個甘能夠甘到口腔嘅邊個位置咧？嗰啲我哋會同嗰個普洱茶去打分嘅嚇，響佢嗰個口腔嘅上啊或者前同埋中後我哋都會評判佢嗰個茶嘅。能夠滿口是茶呢啲咧就係靚茶，係嘛？令你有回味啊嘛。譬如講你食一粒松子啦，即係松果嗰個子啊，佢係嗰啲松子仁啊。你食一粒入去咧，咁嚼下，咁吞咗佢，哇！你會好耐都會喺嗰個口腔嗰度咧，你都會感覺到有一種松子嘅嗰種松枝嗰啲芳香喺度畀你回味嘅，道理都係差唔多幾多。大家去體會下咯，嘗試下咯。咁能夠飲咗一口茶落去咧，佢慢慢嗰種茶質滋味黏住個口腔喺度久久不散咁你仲回味到嗰個茶嘅嗰個香氣同埋嗰個滋味咁就喺嗰個甘嗰度咧突顯出嚟嘅。香咧就係嗰個茶特有轉出嚟嘅嗰種香氣啦。香氣咧就千百種同埋每個人嘅嗰個感官反映出嚟咧，佢都係不盡相同嘅。跟住甜啦，甜咧就係靠佢嗰個茶本身轉出嚟嘅。你嗰個茶轉到一定嘅年份咧，佢會甜嘅。跟住滑咧就係佢嗰個茶梅綜合發酵轉變出嚟嘅嗰個茶菌嘅嗰種豐富度啦。嗰啲大家慢慢去體會，亦都要多啲去嗰種對比。有對比咧，你嗰個口腔嗰種分別你就可以去自我嗰種去識別出嚟嘅。所以咧就茶嘅本身會同你講話畀你嗰個身體個感官知咧，你會去做一個衡量
每一泡茶佢畀到一個人咩感官享受嘅係講個人嘅嗰啲身體嘅嗰啲觸覺嘅，不盡相同嘅。所以茶莊嗰啲人賣茶嗰啲人咧，佢就有句話咯，叫做茶無常品，適口為真。咁咧，佢就可以忽悠到好多嗰啲茶客嘅嚇。但係喺我哋嗰個評鑑標準咧，就唔離開嗰個甘香甜滑，跟住再到流啲嘅茶咧，加埋嗰個醇啊，酒越越陳越醇嗰個啊，同埋嗰個潤啊，清潤個潤啊，盈潤個潤啊。咁嗰個茶佢先係發酵到非常好嘅一面出嚟，畀到你去嘆嘅。始終每一個人飲茶要圍繞住呢幾點去飲啊，先慢慢嗰個品鑑水平先會提高嘅。好嘅，咁呢一集第7集嘅嗰個視頻咧，今日就講到呢度咯。咁希望廣大嘅華人朋友啊，咁就多啲去體會咯，或者廣大嘅愛茶嘅嗰啲朋友啊，愛茶之人啊，大家相互學習咯，係嘛？咁希望大家響有咩評價嘅，可以喺評論區嗰度咧，就多啲喐下發財手。咁係嗰啲係大家一個進步嚟嘅，因為信息嘅碰撞咧，觀點嘅碰撞咧，係一個大家都會進步嘅嗰種交流嚟嘅。咁祝大家健康富貴，有智慧啊！大家身體健康。咁喜歡我節目嘅朋友，咁就訂閱關注咯嚇。大家都係以茶會友，我嗰啲係個人嗰個清談，主要就係講茶嘅，點樣去欣賞一泡靚茶嘅嚇。咁多謝大家先，拜拜。